Hey guys, welcome to a home video。又好，我係阿威，今日玩第8章嘅半公主。好啦，入到嚟，喂，咪住先，有啲熟面口啊，喂，嘿，我唔想，我好似喺邊度見過嘅，我唔多想咩喎，有啲熟悉喎，鬆啲。城門呢？冇得整啊！咁算啦，冇得整城門。等我睇一睇啊。研究咗依幅地圖點樣先，最起碼要大概啲位置。通訊列煙 get 唔明喎，要放個炸彈去人哋嗰度啊。Anna 噶，佢好似感覺上好似拎咗機。好似感覺上好似拎咗機 ，OK，佔一佔依度先，佔咗依間民宿之後，跟住方便我收集木材，得，佔咗一間民宿，佔完拎機 ，OK，跟住再睇睇先，呢個通道啊唔似，跟住再佔埋嗰邊嗰間民宿。感覺上會輸喎。哦，冇咁早。OK，祭司嗰啲聲永遠都係好煩咯。OK，大概熟習下呢個地圖先。跟住搵到有可愛嘅石頭。有人有屍體喎。你死得好慘，知錯，算咩英雄？算我就唔係英雄。喂，賣隊友，兄弟係攞嚟出賣嘅，係咪咁講？同你出生入死咁多年，你竟然話抌就抌，真係到咗關鍵時刻，你要兄弟定要老婆？呀！神就位 ，OK，over。我純粹係過嚟掘礦咋想。等我掩護你。瞄準。一把斧頭幫我去，我死咗。得返一滴血。力機。睇下要咩喎？邊條有得返黃血？咁都死。條友好有威勢嘅咩？工兵 VS 步兵。我贏咗，蘇神奇，得，好知錯，菊花，哎呀，俾人霸咗添，樹花爛啲，不過復活 ，OK， 升咗依個先。工兵台最緊要，跟住後再升弓手，升埋弓手，跟住其實都 OK 嘅，主要收集材料先。OK， 俾我進一進化先。俾我再做馬里奧先 ，OK 啦，守護下門口先。同我收皮，唔使知你想點？你可以點啫？搞掂。有咩喎？
得，喂，甩機，搞掂。雖然我殉職，但係我都係有做到嘢嘅。有種你咪走。如果我跳落去，我會去邊啊？你話？好神奇啊！這刻真太神奇哦！喂，咁遠嘅喂，有啲遠。不過就算傑克遠魔豆都幫我唔到。我而家我做到嘅嘢只係努力保護炸彈佬，唔俾佢受任何人嘅侵襲。有冇嘢俾我執啊？對。個炸彈。喂，走。Cover me, bitch。Cover me, bitch。Cover me, bitch。我唔死得噶，你幫我擋子彈啊！我睇睇有冇計仔先。OK， 我純粹路過，唔使理我噶喎，我真係路過，啱啦，自己有，誒，拎機，自己有，真係當我自己有，超得意佢哋，自己有，我嘟你老鼠咩？我咁辛苦，就咁俾你哋呢班衰人，正一衰人嚟嘅真係。等我做咗騎兵，睇你哋仲咁唔咁囂張。騎兵上身，去瞄準發射。好正。個炸彈，點一點火先把武器。你有種咪走，搞掂死我。行快啲啊要。行快啲。Cover me, bitch。掩護，只求掩護，bitch。純粹路過，俾佢哋爆啊！一定佢哋爆，一定我哋爆先噶嘛。Cover me, bitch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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。嗱，路過咋，自己人。唔好有人復活得噶，啊，我個菊花，菊花爛啲。啊，我要帶走幾條人命。啊，咁辛苦帶到過去，始終都係失敗。一定有啲好方法嘅，個炸彈喺邊？哦，見到。一定有辦法嘅，只要有信與愛嘅話，一定有辦法。因為我係娃娃喂，好，拎咗機，超快，又慢翻，根本冇行過。其實呢啲門入唔入到去啊？可能會入到去啊。
翻個炸彈先，走。跟住我偷偷摸摸，你哋就努力㗎。我抌低炸彈，以求自保。啊！我都唔係好得去邊，不過我嘅兄弟都有盡力到。啊，唔好，要玩人承繼嗰種意志要堅定。哦，我未講到喎。多謝你肯承繼呢種意志，只要有信與愛嘅話，就一定冇事。維維阿威永遠喺你左右，就算你喺邊度，維維阿威永遠都喺你背後。唔好啊！你得 double kill， 真係點解要咁樣對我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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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係講好咗掟個炸彈過嚟就冇事嘅咩？等我壓住你啊！想去攞炸彈經過呢關先。double kill， 唔好對付啊！對面隊，只要有一個過嚟送死就 OK 嘅。好，就一個先。就係。喂，知錯。拎起個炸彈先，死咗我，死佢，劈死咗 ，OK， 我已經知道孤軍作戰一定係好痛苦頂。坐低回去，交，low，頂住啊，唔好啊！電腦始終都係電腦，始終都係要我過去。我唔想落井啊，金鋪。唉，始終都係要我過去。唉，鎮守城橋呢樣嘢交俾我啦。你知噶，我經過琴日嗰集，我已經係最犀利嘅人，鎮守住下路，唔俾佢哋做啲離譜嘅事。你力機唔係卡住，就你啦！第一個開刀，我發覺騎士有啲似菊花樽，菊花順都係追住人哋菊花嚟劈。我係常山趙子維，去搞掂，劈爆人哋菊花。佢唔係篤咯，佢係劈咯，真係仲血腥過菊花順。佢係一大刀咁樣劈落去，你明唔明白？係，拜拜。Next， 就算你好嘅，再見。自殺喎，條友衝過，經由掩護下我哋啲工兵喺度採礦先。去，搞掂。一騎當咩啊？一騎當先。咪住，好，呢個冇咩問題。等我嚟啊！一騎當先。
唔係啊，想用拳頭搏死佢，一騎當先。一騎當先，有我喺度，一定唔使驚。最緊要係啲攻守咯，其實暫時嚟講護送城鎮都算係 OK，over。OK，得。OK， 護住你，得，深圳 clear， yes， 贏咗，唔使知啊你，得，贏咗 ，yes， 超簡短金關真係，誒，好機味喎你哋，就屠夫我要做。OK 啊，係我尋緊啊，超好玩咁鋪真係，第一次啲隊友係咁識做嘅，明唔明白啊？我好開心。好啦，今個 EP 就如果唔係，今個 EP 就嚟到呢度啦。OK，下一關就係第9章。唉 ，You have good day，bye。